所以咧，我哋如果最跟住我哋做嗰個谷筒嗰個位咧，會慢慢做嘅。如果你係最靚嘅咧，就算拆咗曬全部嘅谷筒，我呢家大家去睇下，我哋即係擔當木柱嘅位，都係即係我哋係谷筒再去睇。但我哋做嗰陣就係間筒，只不過我將個氣壓升高咗，咁啊做好咗之後就過咗個山上，就成個氣壓就好咗咗。即係變咗一個嗰人咁樣窒咗埋，咁啊將呢啲方法就變咗個氣壓，咁啊要咁啊慢慢上去啦。咁咧係啊，我講埋少嘢先。咁點解下邊咧點解會有咁多等頭咧？其實唔係佢打先，係我搭咗氣棚。啲村民咧或者驚我彈咁啊，每一年佢跟我嗰啲地下有啲竹啊，有啲石落去，即係打啲等頭，打啲石屎落去圍住嗰個柱啊。咁咁多年好多，好多嚟到，跟住後期我後尾同佢講，其實唔需要咁做。係咯，冇用。我跟住都冇做。你年年擺，因為佢始終係冇用嘅位。我呢條我係臨時我擺咗喺度嘅啫，因為我當其時咧我做嘢一陣咧，有啲叫做臨時拉紋，因為點解我哋同建築唔同，建築有啲長身嘅拉紋可以打落石屎牆，咁我哋氣棚咧就用我自己嘅方法去打4條用凳槍。